我哋由細玩到大。你成功嘅時候，你會戥我開心；我成功嘅時候，你亦都會戥我開心。歌都有唱嘛，你快樂，於是我快樂。幾時佢幾？你唔識呢首歌咩？幾時變得咁㗎？以前唔係咁㗎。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張敬軒係唯一一個男性朋友啦。哇，好驚！我可以去佢屋企瞓，而冇過火㗎。冇過咩火先？冇過火位。你要講清楚。你記唔記得嗰年 Paisley 都喺度㗎？我哋食完係啦，食完你嗰餐泰國菜，係你個彬彬一路彈吉他一路煮飯俾我食，多才多藝㗎。佢屋企嗰啲。喂，我其實咧，我想你上嚟咧，我諗大家咧係想聽我哋唱歌，而唔係你爆我啲私人嘢。我驚你爆下咧，爆嗰啲唔該講嘅嘢。跟住唔俾我走啊佢。我第一場 show，梗係要我呢個好閨蜜、好姊妹，好兄弟唔得嘅而家。嗱，你又攞咗我首歌嚟講，咁啊又唱心儀，心儀，咁我忠於原作啫。咁又啱嘅，但係你知唔知點解今日點解識講書？我話俾你聽，唔好諗到咩講咩啦。首先咧，其實佢上到嚟咧，一路以嚟我哋嘅風格咧都係落佢啊，或者整蠱你啊。嗱，老實實，點解唔好亂講嘢，好冇？我嘅唔會亂講嘢啦，你對我嘅大恩大德我無齒難忘。但係我真係好想講，佢晚晚咧都喺下面㗎嘛，你知唔知啊？今晚先好彩咁樣上翻嚟。請我上嚟。請翻你上嚟。七月流流真係。但係咧，我好記得佢一日話，哎呀，謝霆鋒真係好靚仔嘅。冇辦法嘅呢啲真係。真係靚仔啊嘛，係咪先？如果關智斌係靚仔，咁佢一定係最靚仔啦。我覺得咧，我對佢嘅最大嘅報答咧，我有諗過㗎。我真係唔使以身相許啦。我真又未至於以身相許，但係如果你需要一個人，即係如果你識唔到女朋友都好，我可以做代母。泰國捐精。咁我去泰國揾就得啦。一嚟咧，你嗰啲基因咧咩啊？好犀利你啊！都好好嘅。係爭啲咩咧？我覺得呢一世咧，大家珍惜做朋友嘅緣分就夠啦。全部都係男歌手，每一次咧，即係你當我係女歌手。我就係想講每一次咧個感覺咧都好兄弟咯，但我今次好姊妹啊！嗱，你而家嗨埋嚟呢下，我就覺得好兄弟啦，真係。唔係，你係我嘅姊妹，你係我閨蜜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咧，閨咩都好啦。因為你講嘢，我唔係想講，你哋唔好誤會姊妹嘅嘢咧。其實可唔可以 cut 咗呢支咪啊？我想問。其實係因為咧，佢把聲線咧都係好高音啦。你知有陣時同啲男歌手合唱咧，我又要就佢個 key 喎，我唔使就佢個 key。張信哲唔高音嘅。OK。嗰陣時我讀低音啊嘛，佢高音，我覺得係低音啊嘛。而家你都係啦，我想講你又好陰柔喎，個人係。我好陽光啊咩啊？講咩啊？咩我？大家唔知咧，其實張敬軒好中意講鹹嘢㗎。我係 cut 咗支咪啊 ，cut 咗支咪啊！但係講鹹嘢得嚟咧，都好溫柔咁講，所以都唔係好鹹咯。我就鹹俾你睇㗎嘛，話俾你聽。好啊，即係我嘅總結就係我真係好開心可以同我姊妹一齊開心。你直情姊妹過我同阿 sa。親過姊妹啊！親過姊妹啊！絕對係。咁我而家唱歌啦喎，冇人。嚇？你過完嗰一棟，跟住你就唱歌啊？你咪想過翻一棟咩？等我諗下先，你唱住先嚇。等我諗下點樣駁翻你先。你係咪要摸啊？好立喎今日。你好似好耐冇摸咁喎。點解今日帶咗咁多嘅？食飯啊嘛。係啊。係啊。摸下先，今日肚臍度。你唔好齋啫，成日一嚟親就要摸。我洗咗個肚臍啦，今日已經。
你好唔 dry 咩？我哋要講真話。好嘢嘅，幾好啊！攬下先，哇！哎呀，新入，哎呀 ，sorry， 冇整出貴咪啊嘛。張燕嫣嘅，張志斌我想講，張志斌。咁我撞啦呢個，我呢支都係喎，即係兩支撞咗啊嘛。兩支棍一齊撞下。咁又暈啊！我要乜嘢時候暈？我哋其實我呢個演唱會都幾健康嘅，好健康。即係唔知點解機仔啊、Twins 啊，跟住你嚟到。我講緊咪㗎，你想點啊？哦，OK，佢哋都係講嘢食咯。喂 ，hello， 聽唔聽到啊？我聽唔到。喂。既然你咁開心又咁多謝我哋，逐個寫一啖咯。使唔使同男友慶祝下？今年你望住佢做咩啫？問你啊！你望住佢，我又唔係你男朋友。問你啊！咁快阿周已經嘈咗嘛？係咯，點解望住佢啊？小心講嘢啊！我以為你咁大膽問啲咁嘅問題嘅。我問你喎，我都爭啲搶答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幾醒目？佢幾醒目？嚇！哇！我代佢答啫嘛。會減場啦。其實唔會嘅，因為唔係我代佢答呢個。其實你唔使多謝我哋嘅，我哋要多謝你先至真，因為你真係，你知唔知你平時真係帶俾我哋無限嘅歡樂。嗱，咩啊？嗰個 group 啲嘢就唔好亂咁爆出嚟啦，就唔出得街㗎啦。唔係啊，我想講下你啲優點啫嘛。我想話你喺我哋眼裏面都係優點。OK。你真係有好多優點嘅，關子斌。OK。譬如你講嘢直啦，好直嘅咩你？係啊，我知啊，你唔好講呢啲啦，你越講咧好似你有冇電髮㗎？
冇喎，我好耐冇整過頭髮啦。我最近用呢隻攣毛呢隻咧，係幾好用㗎。點樣啊？即係你用咗就攣㗎啦。唔係我講啲頭髮啊。我梗係知你講緊頭髮啦。咁你做咩呢個樣啫？我呢個表情我係覺得你無知啫嘛，點解用我啲係電咗髮之後？哦。電咗髮之後洗完之後啦，揸一揸佢就攣咗啦。捽落隻手度，搓落你個頭嗰度。哦。係啊。幾好啊！唉，你同容祖兒都一樣嘅，真係。乜嘢啊？好叻咯，講笑話。冤枉啊，大人！喂，而家好難為你咩？你係咪關智斌？你關好相咩？我哋專業噶嘛！最白都冇呢做嘢講咩啫？最白都冇呢對嘢做嘢。諗唔到最白幾記唔到啊！關智斌。我中意食。嗱，我唔該你講啱個名。我已經食咗4-5盒呢個雞，我唔該你今次講啱個汁名。講得未啊？星洲咖喱醬。喂，我咧呢盒嘢有18件麥樂雞，我驚食唔晒喎。揾埋你嗰10兄弟過嚟咪得咯。邊10兄弟啊？冚家軒啊！如果仲唔夠嘅，叫埋阿關嚟咯。關你咩事？